Hello， 各位團友，又到咗遊覽四川嘅季節啦！我係大韓假期為大家推出咗3條線路，無論你想走進童話世界嘅九寨溝，定係想闖蕩江湖逍遙遊，定係想川味漫遊，我哋都幫你安排好晒啦。首先同大家介紹嘅係童話世界九寨溝直航8天團，我哋特別安排雙程川青鐵路進入九寨溝景區，大大縮短車程嘅時間。車站仲會有 VIP 免搬行李服務，呢啲先至係貴賓級嘅享受啊嘛！我哋重本包晒門飛、景區交通，唔使排隊，直接入去打卡川西童話世界九寨溝景區，欣賞好似油畫咁靚嘅五花海、鏡海、長海、五彩池、真磚灘、瀑布等等嘅景點，再參觀被譽為人間瑤池嘅黃龍景區。呢個係中國唯一保存得好好嘅高原濕地，結構奇特，啱晒大家打卡影相。大家仲有機會入住國際品牌希爾頓酒店，為每位大韓貴賓送上藏式禮遇，就係獻哈達啦。仲有5星級嘅行政總廚特別炮製嘅手工川港文化糕點俾大家試一試。嚟到四川點可以唔去峨眉山呢？我哋包晒景區交通嘅上落山纜車，等大家可以舒舒服服上峨眉山金頂拜下10面普賢金佛，再跟住睇一個靜心嘅下午茶，好好享受一下休閒嘅時光。我哋仲有機會獨家入住隱世寶藏園林式嘅度假酒店峨眉山烏蘭度假酒店，設有專屬嘅櫃台 check in。酒店被茂盛嘅熱帶植物環繞，推開窗就係翠綠嘅山景，空氣清新。首晚房間內安排咗 mini bar 提供俾大家，記住啊，只有報大韓假期嘅團先可以獨家入住㗎。我哋仲會坐船遊落山大佛，喺船上面先至可以欣賞到落山大佛嘅整體，同埋感受到佛光普照嘅磅礴氣勢。睇完自然風光，我哋仲會參觀有世界第9大奇蹟之稱嘅神秘文物三星堆，探索一下古蜀青銅文化。我哋仲會去到成都大熊貓繁殖基地，近距離睇超得意嘅熊貓。同埋行程上，我哋每位客人都會送一個熊貓頸枕㗎。